來來回回搞一大輪，都係未搞掂。你已經搞咗4個字啦，而家。哇！呢度係10級靚嘅喎。Japan 啊，Welcome to Japan。Settle down 已經10點啦，我哋明明6點鐘落機，係已經花4個鐘先至出咗嚟嘅。我哋而家咧就喺呢一個Omoi係啦，就睇下有冇嘢食先，覓下食先。都係好簡單條橫丁啫，仲有啲係要排隊嘅 ，sorry。有啊，嗰度已經係個盡頭啦。Tomorrow。花園渡河城市。你睇下呢度佢寫咧太子殿下御成婚紀念喎，唔知當年係咪就係喺度結婚嘅咧？如果係呢個都係一個好有叫做咩啊地標性嘅地方嚟，不過唔知咩太子。呢度有嗰啲參拜之前就有嗰啲洗手嘅地方咯。跟住又教你點樣參拜，姿勢正確，鞠2個躬，拍2下，跟住再祈願，再鞠多1個躬。廢片出動，我哋上網見到人話咧，飲完呢支嘢咧，夜晚可以屙屎啊！咁我哋一齊試下，究竟係咪真係屙到屎啦？呢一支係咪話可以減水腫咧？唔知道，我哋都可以試下嘅。就係咁啦。跟住等多一陣先會有車，所以係啊。咁咪佢話俾你知，你錄緊落嚟啦，你仲唔即刻跑啊？跟住就會有火車飄過嚟，我哋睇一睇。終於嚟到明治神宮嘅本殿。我哋嚟到新宿站啊！超級大雨。大雨加行雷閃電會出事，哇！大風大雨啊！你睇下啲人，你睇下啲人，係喎，勁誇張啊！哇，勁大風大雨，誇張！哇！啲人衝過嚟啦，衝到過嚟，勁大個水凼仲要。呢個有咩咁特別啊？呢個壽司？好啦，我哋入去食啊！真係要等我一個。係咪呢度咧？跟住呢度係燈光閃閃啊，但係而家已經10點半打後啦。跟住呢度就嗰條。拉2024喺上面。係啊。Shibuya Crossing。然之後下邊就係呢個唔知咩街啦。好多人啊，好多人啊！我哋啱啱亦行咗一次嘅 crossing，而家去揾嗰
嗰隻中狗啊，中犬白仔啊，唔知係咪啊？超級光嘅新宿 share 呢度全部都係人，除咗人都仲係人。有，今次終於都喺十字路口。一路行一路喺度影。依家咧係浪漫特快啦，因為佢架車咧係超級靚，係有得咁樣前面睇啲風景。呢個第一卡，其實係唔使另外再俾錢嘅，不過我哋已經 mark 唔到位啦，太遲啦。就是這樣。前面咧就係嗰啲大型學位啦。係兩張床，你想瞓邊張啊？呢個係咩嚟㗎？呢個係廁所。哇，係私人風呂。跟住出返嚟就係一個陽台，陽台邊出去啊？呢度就係嗰個後花園，前面嗰個景經俾一棵樹仔。要翻轉頭。Tomorrow。我哋要去食早餐啊！都幾靚喎，佢啲凳，有啲裝飾。水餃咯，10蚊度。我哋今日嘅早餐都幾豐富㗎，有妹啦，有椰菜卷啦，有魚蛋啦，有冷豆腐啦，然之後又有呢個明太子啦、魚蛋，跟住有三文魚蓉，跟住有啲溫泉蛋啦。呢個係嗰個山藥係咪啊？山藥唔係山葵。頭先我講係咩啊？我唔記得咗啦。跟住有蓮子湯啦，有啲煮肉碎、煮茄子。啊，呢個係淮山。Later。就諗住寄行李，但係咧佢就閂咗門。咁而家就唔知點算啦。影低先，可能要 send 翻，之後要 claim 錢啊！哇，
來來回回搞咗一大輪，都係未搞掂。有寫嘅。你已經搞咗4個字啦，而家。但係佢冇 staff 喎，我想話 there is no staff there。咁會唔會頭 No 先 one there，我哋幫我睇下，我錄咗先。There is a notice here. However, we've been to the Samurai's Kula. There is no one there. 點鐘啦？係3點鐘，搞成個鐘喺度，跟住咧咁啱好彩隔離係佢賣雪糕啊，唔知係咪新開咧，跟住一嚟咧就俾咗個 IG 我哋 follow 啦，然之後咧就食咗個雪糕。係，所以我而家要 request 取消咗。係。Please refund. Please cancel my booking. 但係因為佢今日話有 urgent 嘅事咧，跟住我哋擺唔到行李啦，然之後就夾硬屈咗佢哋擺喺度，如果佢哋係冇呢個 service。我哋請問佢有冇呢個 service？ 佢哋即刻諗。然之後佢哋就死咗1800 yen， 係2件行李擺。我要 verify 多啊先。係啦，佢死咗3日，咁即係600 yen 一日就放2件行李嘅，咁都其實真係幾平，因為好似喺前面嗰間咧就係 double 價錢，1800 yen 係放1件行李咯。終於都搞掂，而家就喺度等緊車上去沙漠。跟住頭先仲食咗2個飯添，跟住咧買飯係啦，仲買咗2呢個水啦，而家個又係爆咗，你睇下趌咗上嚟啦已經。而我個水袋真係爆咗，個條管爆咗。好彩我醒，頭先一斟晒水，跟住落咗條水管啦，因為啱好涼啲啦，跟住咧就見好似巴薩嗰啲淋化啲氣咁，咁邊啲水嚟，跟住爆咗我條管。係有隻豬仔有一個膠紙幫我撩住。呢個電線係啦，因為我冇淋先啦。翻去香港你買過條管啊？可以係咯，買個袋，買個水袋，成個可以買過啦。太耐唔好行山。我而家上次行山先用完。我懷疑收寄過嚟嗰時收管，唔知咪接到太，即係本身都係太耐啲，再加埋接咗。係啦，所以就因為等緊車，而家3點30分，就3分鐘之後車。跟住咧，佢而家已經開始係唔俾嗰啲冇 reservation 嘅人約山小屋嘅人。係啦，呢班係最後一班冇約山小屋嘅人可以上山嘅車。然之後之後嗰2架都要約咗有屋先可以上山啦。然之後而家富士山咧就變翻以前嗰個樣啦。有嚿雲喺度。係啊，就好似有啲連奶。有嚿，應該可能有嚿雲咁啱喺個頂度，前邊嘅頂度飄過。但今日天氣應該係幾靚。好似就有嚿連奶喺度啦。咁可以準備。登山紀念啊！登山啊，不過我哋今日上咗嚟。已經紀念咗啦。係上完呢度啫，我哋聽日同埋後日會再影。7月8號啊！係啦。跟住呢邊就係嗰個神社啦。都好似閂咗門啊！好似係，然之後隔離就係我哋住嘅地方。今晚，聽日就上住側邊嗰間。側邊係啦，然之後咧就可以望到呢個2樓，個寫 2F 嗰度啦，同埋望到神社少少。我哋聽日可以早啲落嚟行嗰個神社。係啊，然之後咧佢幾多新友？係啊，好靚啊！陣間使咪幫你影翻張？哎呦！但係你已經嚟到呢個五合目啦，我哋終於嚟到我哋今日要住嘅五合目嘅山屋啦，算係其實係樓下有個店鋪啊，有咖喱，有 restaurant 可以食飯嘅。點解我知係咖喱飯咧？因為我上一次嚟嗰時喺度食過咖喱飯，同埋有啲蘇粉啲日店。咁呢間嘢叫做富士山米哈拉斯，應該等於望住富士山啩，係啦。咁我哋今日 book 咗呢個係 private room 嚟㗎，就叫天九我哋嗰間房。就係有2個人嘅位，跟住佢就送咗呢個牌仔。係啦，呢個就係成扎人一齊瞓喺度咧，就係瞓喺度啦。
跟住有一個床位啦，應該就係啱啱有個人喺個 locker 度見到嗰個人嚟，然之後呢度就係嗰條走廊啦，佢都有好多唔同嘅房。Hi，又見到你。追蹤住我，唔係係啊，我哋係最尾嗰間啊，即係有光嘅左手邊嗰間。係啊，然之後呢度就係3樓嚟嘅，咁個2樓就係 kitchen 啦，然之後1樓就係頭先賣嘢嗰度。呢個位咧就有 locker 啦，啲嘢咧應該要擺晒喺度，應該係真係使乜錢嘅？好似要錢喎，400 yen。跟住就係咁樣啦。嗰盞燈閃下閃下，係咪歡迎我哋？貓夫子。哇！呢啲魚手咧都好得意，唔知係咪魚手咯？得意嘅嘢咯。然之後呢邊巨量嘅酒，哇！正啊呢個！據說呢支唔係周圍有，17,000 yen，但真係幾靚。即係我平時見到啲 whisky，富士山原裝嘅酒。哇！呢度係10級靚嘅喎，果然山上面係唔同啲，後面就已經富士山啦。哇！好正啊呢度！嗰啲白色嗰啲係咩嚟㗎？我都係咪雪嚟㗎？有似。落去行下啦。雖然呢個都係山，我哋呢個都係富士山嚟嘅，嗰個都係山頂。我哋呢度係第5。全部都係山。哇！呢度都真係好靚。仲而家啲人散咗咧。係咯，每一個人潮係唔同啲。哇！好靚。係啊，正。嚟緊逢星期3同6都會出片，大家記住留意啦！鍾意我哋條片嘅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啦！